殘酷世代，置身千次競賽，才學會自強忍耐。尋伴有害，難道必須裝可愛，才換到結果花開？當群眾喧嘩太紛擾，誰又聽到我心跳？能做個淑女，我偏懶去撒嬌。若非誠意，不必再騷擾，留住這青春很需要，爭取分秒，明確對焦。哇！嚟到元朗 shopping， 有乜問題啊 ？Kelly Green 係呢一度嘅地標商場啊！你知冇花咗幾多心機傾咗幾客翻嚟啊？呢一間鋪頭都係我啱啱傾翻嚟啊！巡下有咩問題啫？得，我仲知你因為避開摩姐，所以由九龍東避到嚟新界西啊嘛。你講咩啊？點啊？俾阿摩姐鬧完之後要 shopping 你發泄啊？一日最衰對 Cherry 唔喺度，我一個人受晒啊！頭先摩姐叫我哋入房啦，個個細嘢都唔鬧，淨係鬧我一個，連我2年前嗰份 year plan 打錯咗粒字，佢都拎翻出嚟講啊！仲要話我喺度做咗咁耐，懵成成咩都唔知，連阿 Gordon 同阿 Tina 一齊合作我都唔知啊！你要出糧噶嘛，份糧包埋㗎，算啦。算啦，唔係鬧你，梗係算啦。你知唔知佢點鬧我啊？佢話你日坐喺 office 度都唔知你做乜。啲細嘅就話識沖下咖啡俾我啫，你咧？你識做啲咩啊？同個垃圾桶冇乜分別。哇！你似個垃圾桶啊！哇！你似個垃圾都啲掉完就算，哇！似個垃圾桶仲要日日俾佢執，即係有排你受。你係咪仲要刺激我啫？講真㗎，今日佢喺房度鬧你，出邊係人都聽到啦。不過有一樣嘢，我真係估唔到。你仲好講，正一明燈嚟嘅，每次買邊邊輸邊邊。我講真㗎，你唔覺得最近摩姐好似次次都唔夠嗰段鬥咁嘅咩？做咩啊？你想測試我對摩姐嘅 loyalty？ 錄咗個音啊？咁係唔係無論摩姐發生咩事，你都誓死效忠佢同埋追隨佢啊？你要 shopping 嚟發泄啊，係摩姐逼成啊！仲有啊，你做到7成24，連個屋企都唔得閒你，最後搞到離婚啊！唔多唔少都係因為摩姐㗎。你想講咩啊？請你嚟做嘢唔係嚟瞓覺嘅。咁呢度搞得咁舒服，好似我姨媽間民宿咁。我諗啲客嚟到呢度真係唔使10分鐘就進入深層睡眠啊！Forest Mall 嗰邊係搞美食節啦，我哋呢邊咧就將台南最有特色嘅嘢擺嚟呢度做 Homemade Mall。啲客喺嗰邊食完嘢，就喺呢一度瞓喺呢度，喺商場入邊留足24小時。咁有堅密嘅 event 都俾我諗到，你話係咪勁先？邊係偷懶？咁你之前喺樹下邊係諗緊橋啊，定係傾偈啊？傾偈。之後哥倫哥佢問我喺台南嗰度仲有啲咩更加有 feel 嘅可以提翻嚟香港，我先同佢講我話，我覺得最有 feel 嘅就係當其時我瞓喺你隔離，然之後我望住你望住天空嗰陣時個樣，我覺得係最有 feel。係啊，個 event 未 launch 啊 ，Facebook 上面已經洗晒版，幾多人話想嚟睇啊？係咩？瞓喺度真係咁舒服咩？哎呀！做咩啊？你驚犯咗同居協議第4條啊？你睇睇我啲嘢。你唔係話嗰啲咩蓄意啊、有意嘅身體接觸係傻丁媽咩？咩望超過5秒會生眼跳針咩？你偷睇我咪咪？
我冇偷睇，咁樣係好缺德嘅。你自己唔記得刪冇啫。我刪咗，我你肯定冇刪咗。咁你都睇晒啦？係啊。係啊。你哋同家姐都真係幾奇怪。咪咯。望超過5秒會有嘢發生咩？望超過5秒啫，會少到不肉嘅。做嘢啦！請你嚟瞓覺嘅咩？金絲雀，金絲雀，金色美麗似風，不休吃，不休喝。咁你真係睇晒？不過唐家姐啲規矩真係奇怪，乜望多過5秒會發生啲咩事咩？係咯，望多一陣會冇忽肉嘅咩嗬？做嘢啦，仲瞓。金絲雀，金絲雀，金絲雀，哇！金絲雀，卡佬住！嗱，就係呢個又帶着情意，又一絲凄楚咁樣，有問題。實 Q 阿陳話當時 Saving hold 住咗你個表情好耐，足足有7分鐘08秒。實 Q 阿黃仲話另一部 CCTV 影到阿 Cherry 走嗰陣時，嗰兩個膊頭啊喺度抽下抽下咁樣，證明佢哋兩個食完之後毫不安。Cherry 當時一定好痛苦，就好似一個作家曾經有一句説話，佢話世界上最遙遠的距離，不是生與死的距離，而是我站在你的面前，而你卻不知道我愛你。我明啊，呢個世界最遙遠嘅距離就係話有得睇冇得食。咦，有啲咁嘅人幫我 ，OK。哎呀，即係如果我唔係咁嘅人，係咪可以錫啊？但係其實我人好內斂㗎，我又中意睇中國4大名。金瓶梅啊嘛，得我嚟啊，夠啦！唉，就算你哋點睇點講點錫啊，都唔會有 feel 㗎。但係 Saving 同 Cherry 唔同喎，佢哋簡直係天生一對啊，但係偏偏就唔敢喺埋一齊。唉，冇辦法㗎喎，一個係恨結婚，一個係驚結婚，都貼錯門神咁樣，點一齊啊 No， 我哋可以幫佢哋拉埋天窗。點 hell 咧 Simple， 是但一個 change。 ？How？喂！喂，坐低等你啊！咁食嘢呢度啊！晏又食晒啲嘢啫，少少啦，咁但係仲有其他嘢想你幫手嘅。食得你啲嘢，幫到我實幫嘅，咩料啊？好嗱，其實係咁嘅，我個表弟咧，佢就要考嗰啲咩 DSE，咁啲 mock 題目咧就好難。所以咧，我哋就想揾啲男性嘅角度嚟試答下呢條問題。你知啦，你咁 man。我諗呢方面，如果我認第一，都應該冇人揀第二。係咯，誒諗句。呢度。原本高明琵琶記，頭相董，動子招婿，男大當婚，女大當嫁。試分析結婚是男人做得到、説得出的責任嗎？
而家啲 DSE 題目咁奇怪，有埋嗰句。咪係咯，哇！同我哋嗰時啲會考爭幾遠啊，所以咪唔識答咯。哎呀，點啫？你識唔識答啊？嗱，我覺得即係男人唔結婚咁都可以負責任嘅啫，係咪啊？係你都唔係咁問題答嘅，不如你再諗清楚啲先啦。好難諗喎。誒，因為你試下轉個角度啊，諗下男人結婚嘅好處啊。誒，你唔單身嘅，哇！你知唔知輪公屋咧單身等好耐㗎啦，結咗婚就唔同啦，好快就係啊，都有樓啦。我諗到啦，結咗婚可以合併報稅㗎嘛，慳好多啊！我都覺得係，交稅真係好麻煩。咪咯，揾埋啲錢再交稅，你話幾時？咪咯，抵啊唔抵啊？結婚好啊，結婚咁你哋都早啲結啊嘛。係啊，我揾到即刻結㗎啦，咪就係啊，食㗎俾你㗎。早啲結婚啊，知唔知啊？咁梗係啦，我哋冇嘅嘅，仲交唔交 Urgent 跌咗化妝袋喺停車場2樓12號車位附近，又會咁清楚跌喺邊嘅？你知唔知你嘅人變晒啊？你老婆同我講啊，未結婚對佢好好啊，結完婚成日鬧佢啊！我兩公婆有關你鬼事咩？咁係啊，你未結婚當人寶，結咗婚當人草，你算咩啊？喂，有嘢慢慢講，慢慢講。冇嘢好講啦。結婚前就我愛你，結婚後就我忍你。唉，真係唔結好過結啦。咁似電影對白嘅。咁你啱喎。如果你老婆當初唔同你結婚就乜事都冇，結咗婚感情變晒。唔係，有好多人結婚結婚都冇嘢㗎，去到80歲都好恩愛㗎。恩愛咁又係對同一個人，人會老會殘㗎嘛。你唔厭我都厭啦。你哋之前冇嘢㗎。係啊，你知唔知如果你未結婚咧，啲人都會叫你凌小姐啦。結咗婚之後又會凌大嬸、凌師奶咁嘅噃。我點睇都唔似師奶係嘛？靚啲嗰啲咯。啲人冇文化啫。飛啊！你肯定冇睇過《紅樓夢》第59回，賈寶玉曾經講過：女孩兒未出嫁，是否無價之寶？出了嫁沒有珠光寶飾，是否死豬？再老了，竟是魚眼睛了。賈寶玉咁 mean 咩？唔係你估嘞噃。咁睇想做寶珠姐啊，定魚眼睛啦？食飯啊，好試啊！Cherry 啊 ，home mad mo 同 report 唔多掂喎，我諗我要去同你傾傾點執啦依家。哦，好啊。即係至於執嗰個細節嚟講，就呢幾個位咧都有啲問題。佢哋個個都望住我哋喎。我諗佢哋應該睇咗 CCTV，所以知道我哋嗰晚10成係嗰個secure阿陳爆㗎啦，仲爆埋俾你班智囊團聽，搞到佢係咁問我結婚有咩好處啊？你班兄弟都有揾過我啊，係咁同我講話結婚唔好㗎，連《紅樓夢》都出埋添。佢哋平時連漫畫都嫌字多，仲睇埋古書添嘛？做足功課㗎。睇嚟個個都緊張過我哋。就算係咪為咗佢哋都好，我諗我哋都要解決嘅。如果唔係，之後都有排煩嘅。咁我哋而家未開始啦。我知道結婚對你嚟講好重要嘅，但我真係唔會結婚，真係唔會。志呢佢中意去滾唔結婚，我明。由生佢有錢又多選擇唔結婚，我又明。Gordon呢啲冷風流貪新鮮唔結婚就緊㗎啦。點解你唔想結婚呢？咁男人驚結婚係都係人之常情啫。男人怕結婚係因為驚負責任，但係你係一個有責任感嘅人嚟㗎嘛，你做得到講得出，你連半層樓都肯咩？點解你唔想結婚呢？結婚對我嚟講責任實在太大。咁但係其實即係如果唔結婚，我哋同居，咁同居都可以好開心嘅喎。你只要見口晚見面係咪？結婚唔係兩個人㗎，咁會生小朋友㗎嘛？你唔想？你諗下我哋
我哋玩人哋嘅小朋友，同我哋生我哋自己嘅小朋友係兩樣嘢嚟，爭大好多㗎喎。如果個個人都好似你咁諗嘅話，人類會絕種㗎。好啊，咁結婚啦！男人冇句嘅最你結埋婚冇埋翅膀。我未傾完啊！唔好意思，你哋可唔可以出翻嚟做嘢？我真係未傾。OK，我哋未講完㗎。唔該你啊，好唔好啊？出翻去做嘢先，唔該你啫，唔該晒。得 OK，我知。得 OK，出翻去做先。OK，開會。得收到啦。我未講完㗎嘛。做嘢先啦。喂，有消息通知我哋。對唔住，我頭先未講完，我想講話好啊，咁我哋結婚啦。不過如果話結嘅話，都唔係即刻結㗎啦，即係我哋又結都未開始拍拖，又未直接相處。咁如果我哋拍咗拖4年之後先結1年，1年連 honeymoon 都未過，會唔會快咗少少啊？3年。好啊。咁但係其實即係如果我哋可以相處到3年，然後相安無事、相親相愛咁樣，點解我哋要去改變我哋嘅關係咧？咁結咗婚係另一個世界嚟㗎嘛，咁兩個人更加親密，更加係一個唔同嘅感覺嚟㗎喎。咁但係可能會更加差嘅喎，係咪？你唔知啊嘛，但係你要定咗啲嘢。好啦，咁當我問下你，咁你結婚係咪為咗你爸爸媽媽？咁當然係一個其中一個原因啦。咁你係咪即係話你想出街嘅時候，啲人嗌你做程太，跟住小朋友出世嘅時候喺佢出世紙嗰張紙上面，爸爸個名個欄個名寫我個名，你係咪想咁樣？咁你會開心？咪即係我想講，其實我哋兩個人一齊最緊要係我哋開心啊嘛，係咪？咁人哋點睇唔重要㗎。咁如果人哋覺得我哋好開心，但係其實我哋唔開心嘅，咁都冇意思啦，係咪先？我真係知道你好需要結婚，但我真係唔得。我都好多謝你話俾我知，起碼我哋都知道大家諗緊啲咩啊嘛。嗱，我未講完嘅，其實我想同你講，嗰晚喺 Home at Mall 嗰度，我真係好開心，好耐冇試過。不如俾啲時間大家諗一諗，肯唔肯為對方變啊？好唔好啊？難得游生約我哋，摩姐到而家都未見人。咁啊，見游生都要執下嘅。咦？呢度沙灘屋又 OK 喎。任哥，諗住同游生開完會一齊游水啊？我冇你咁得閒。今個月有32間鋪要傾續約，陣間要即刻做嘢。有冇嘢幫到你手啊 ？No， 你冇經驗冇人脈，就算你想，啲 tenant 都唔會理你。我收到風，一陣間游生有個好消息宣佈，大家放鬆啲。はい、じゃあお願いいたします。木村さん。はい。では失礼いたします。游生。游生。木村先生嘅電話。Emma 嘅車文。佢哋知道今次 Home at Mall 嘅反應相當之好，平時啲客人留喺商場最多8個鐘，今次我哋俾佢哋留足24小時，仲可以喺商場瞓過夜。佢哋覺得將 Home 同埋 Mall 嘅成功結合係一項非常之大嘅突破，所以想我哋派人飛過沖繩嗰邊分享一下呢件事。
咁啊，全亞洲嘅同行都知道我哋搞呢個 project。Gordon 同埋 Molly，你諗住派邊個去 Molly 呢排忙緊呢城，因為好多鋪要續約。不過 Molly 都去過幾次 Emma Samuel 嘅，佢同嗰邊人比較熟啲。？OK， 你諗清楚之後，遲啲覆我。知道。以前一直都係游生自己去 Emma 嗰度講 talk， 不過5年前佢派咗你去一次，翻到嚟你就升咗做 CEO。今次派邊個去？任哥，你千祈唔好揀錯。原來有啲咁嘅事啊！唔怪得知點解咬住任哥唔放咧。呢個決定對公司影響好大，我緊張係應該嘅。我哋做 management 唔係淨係得 promotion，leasing 先至係最重要，係直接幫公司賺錢嘅 income source。講到經驗、往績同影響力，我諗任哥你一定識揀。任哥嘅眼光我係唔會懷疑嘅。任哥，我哋再傾下。得啦，我有分數。任哥，男更衣室喎。啲女人咧真係公平啲，喺度傾埋先。真係幾煩。你知唔知男人最討厭就係呢種扯得咁盡嘅嘢？我只係想任哥公平咁去揀人，唔會因為有人同游生熟，想點就點，咁樣全公司都唔服。咁你想點？既然Gordon對呢城都有啲興趣，嚟緊有32間鋪要傾續約，我哋每人一半，每人16間，邊個傾得最快、terms 最好嘅，就可以代表公司去沖繩。點睇 ？OK， 我就俾你哋1個星期，到時候再同游生講咩人選，夠唔夠時間？當然夠。冇問題。Scarlett 係我哋喺荃灣嘅地標商場，要睇緊啲。係嘅，魔姐。不過 L2012李生今朝揾過我哋，佢話唔想搬鋪，所以 turnover 可以再傾。而 L1033嘅江小姐，佢話淨係可以加15% 租，如果唔係一定唔續約。李生加夠佢30%，江小姐不嬲都中意講價，到咗禮拜尾佢就會心急揾翻我哋，到時最少加佢25%。今次嘅目標係20%。市道 OK， 20% 係基本，不過我要俾 target 再多5%。陣間見嗰個刀上面大王，佢喺大陸開咗咁多分店，1年身家升咗幾倍，佢份約一定要傾到場。佢係我契哥啲朋友，如果魔姐你有信心俾我傾嘅話，我可以傾到28%。Good。唔同客唔同傾法，有啲要以退為進，有啲要強硬，有啲要就住佢，有啲就要嗲。咁交俾你傾。多謝魔姐。呢城係我本業，我一定唔會輸俾Gordon。我好相信魔姐你嘅能力，不過我驚任生為咗迎合游生，最後都會揀Gordon。為咗穩陣起見，我哋應該做多少少嘢。魔姐你睇。放咗工一齊 happy hour，OK？咁你點處理？嗰日放工之後我有去到，不過坐低5分鐘之後，我話你揾我 urgent，跟住走咗。如果俾多少少時間我同佢傾偈嘅話，我有信心我可以影響佢嘅決定。呢度32份約，我同你每人16份。Kelly， 公平啲，一人一半。係周太，續約嗰啲 details，一陣間我再同你傾好唔好？咁半個鐘頭見。OK， 拜拜。喂！我未同你親密到一齊揀 bra 係嘛？你一係就問，一係就走。我半個鐘頭後約咗個客啊，我唔買嘢我真係會爆啦。我啊真係爆啦！嗱，我有3個 tenant， 一個係1% 都唔肯加，另外一個咧就同我拗數大裝修。最大鑊係 Mr. Ronnie 啊，佢飛走咗啊！佢秘書話佢半個月後先翻啊！我而家爭分奪秒噶嘛，你係跟開佢嘅，可唔可以俾佢 contact 我啊？嗱 ，Mr. Ronnie 喺 MS Mall 同埋 Scarlett 都大把生意嘅，你大客嚟嘅喎，你實有佢英國嘅 contact 係咪啊？俾我啦！我哋而家各為其主，魔姐個勢咁鬼死強，俾佢知道我幫你死緊。梗係唔係啦！
而家形勢兇險啊，真啊！即係我哋 A.O. 大聯盟咧，更加應該要團結。嗱，辦公室生存之道最緊要3個字，你知唔知係咩？邊3個字？牆頭草。嗱，你入嚟咁耐，你淨係跟個摩姐一個啊？我唔同啦，哥頓哥之前咧，我係跟個 Andy、Martin、Hanson， 我啲高層切磋咁轉，我仍然可以喺度屹立不倒，做到4朝元老，全靠呢3個字咋。咁你咪即係隨風擺柳。OK， 你而家試下將個包對喺個風口度。做乜嘢啊？你話趕時間，試下啦。呢啲咪叫做隨風擺 bra 咧？我真係冇時間再同你玩啊！我唔係玩㗎，你梗係冇聽過呢個古仔。即係話説咧，喺個佛寺面前咧，有支幡喺度喐緊。咁有2個和尚喺度嗌交，一個話支幡咧自己喺度喐，另外一個咧就話俾風吹喐嘅。咁啊，六祖慧能行到出嚟就同佢講：根本你哋全部都錯，支幡冇喐過，係個人心喺度喐緊。即係好似而家咁，就算上頭點樣喐都好，我哋個心一定要定，我哋要做個堅定嘅騎牆派，千祈唔好跟死一個老細啊！咁都得？梗係啦，好重要㗎。即係如果你而家揀錯一邊咧，隨時萬劫不復嘅。只要我哋大家冇事，咁第時有啲咩好處咯？大家幫大家，你幫我，即係等於買份保險啫嘛。再講啊，你買個 bra， 嚟攞嚟，你都唔會是但買一邊啦，係嘛？呢16個 tenant 入面，重點係要留意黃色 highlight 嗰5個，未必會傾得順利。FA Mall LG 011今年 turnover 佢跌咗30%，我諗我哋未必加到去25%。至於 Kelly Green 嘅 L1137陳生，我收到風，佢可能要移民，我諗佢未必會再做。呢5個 tenant 要有後備，要鬆動啲，傾到8個 potential tenant。如果 tenant 嫌貴租，照舊叫佢哋調鋪，一定要堅守25% 底線。OK。Scarlett L2029周太50% 續租。Scarlett L2029周太80% 續租。你唔好話我聽 Kelly 派咗份約俾你喎。咁你都唔好誤會我截你糊，係佢堅持一定要同我傾續約。Mr. Ronnie 係都要翻嚟香港先肯傾啊，我係趕唔切啦。英文都好啊，我個 tenant 上有講客家話㗎。肯傾都好啊，我嗰個 call 極都唔復機嘅。Phoenix Cafe 嘅阮小姐仲考慮緊租唔租 L1088。一定要佢租 ，Go ahead。大家撐住啊！有咩需要即刻揾我呢個後援啊！你哋唔係做下呢醒有咁嘅成績，其實唔錯㗎。唔錯，我係簽咗2個啫喎。唔錯，真係唔錯。啲乜 Hi， 任生。2個香檳，啲同事忙緊傾租約，摩姐仲叫你飛啊？我有更加緊要嘅事要做啊嘛。原先以為上咗機先見到你添。咦？同我坐埋同一班機，仲坐我隔離，呢程機10幾個鐘，我諗住仲會好悶添，而家唔驚啦。希望陣間講嘢冇煩親你啦。Cheers！ 你都幾叻㗎，揼到我秘書俾個私 number 你。咪講笑啦，任生。不過我真係有啲嘢想俾你睇㗎。我哋負責嗰16個 tenant 入邊，摩姐用咗2日嘅時間就傾成咗13個，佢仲幫哥定傾掂咗1個。平均租約嘅加幅係25到35%，高過公司嘅 target。摩姐真係心急啊！連我飛去美國做私人嘢都唔放過，要你同我講咁多嘢。對不起，是我不對，不應該一見到您啊就跟您談公事。沒關係，那麼我們可以說什麼呢？啊，你可以教我一些你家鄉的方言嗎？好啊，任先生，你有聽說過小癟三嗎？
小贝莎？嗯，什么意思？您猜猜？你在称赞我？没关系，有10多个小时，我可以慢慢猜，一定能猜到的。咁啱啊！聽講你傾到4個客，我傾埋最後呢一個就可以去 shopping 準備飛。咁領先又唔代表贏緊嘅，可能會有 surprise 咧。咁睇下邊個 surprise 啲？看看这是谁呀？好久不见。好久不見。哟，怎么没有了我以后，憔悴这么多？有嗎？不好意思，我約了朋友。哦，我忘记跟你说了，黄先生是我爱人，之前那间铺头就是他给我开的，我们马上就要结婚了，所以今天要过来跟你谈合同的人是我。那其實跟你談不是更好嗎？來，先喝一杯。甭跟我来这套，我可不是你那些乱七八糟的女朋友。我跟他什麼都沒有。我知道，你是用它来轰走我的，你真不知足，我对你多好啊！不用说话，我一点都不想听。我今天没心情谈工作，但是，如果你能让我开心的话，没准这个合约能谈得成。嗯。你来是为了合同，还是为了我呀？过来。我而家唔得閒，有咩説話請留低。文念心，我警告你，傾藥還傾藥。如果你同 Tanny 有啲咩不道德交易，影響公司聲譽，我公司唔會放過你。如果你想要合同的话，就必须让我开心。想怎樣？坐。你知道的，我想要以前开心的感觉。亲我，亲我。就这样就完了？你以前不是这样对我的。
心过就好了，别太贪心，好不好？我就是要贪心。如果你再不配合，你就什么都没有了。你快结婚，这样不太好吧？你管我？现在怎样？唔該，Molly。冇呢個人喎。但呢個電話打過俾我嘅喎。我見你打過嚟，咪 call 翻你咯。我用咗呢個電話10幾年㗎啦，我諗你個朋友會用呢個電話號碼㗎，你唔好再打嚟啦。唔係想食回頭草啊話 ？Anyway，send 咗魔姐電話俾你啦。文念心，咩事？有冇聽到我留言？未喎，而家聽。唔使啦，我只係想提醒你，唔好同啲 tenant 有不道德交易。你上咗去咁耐，都應該太遲啦。咩為之不道德？你同我定義未必一樣喎。咩事？你等我而家即刻嚟。發生咩事啊？阿爸話俾車撞到啊，可能唔得啊，叫我快啲去見佢。你咁樣點啫？等落嚟啊，等我車。開快啲啊！我驚趕唔切啊！佢話佢可能15分鐘都捱唔到。一定趕到嘅。我驚佢撐唔住啊！呢幾年我都冇乜同佢講過嘢，一餐飯都冇食過。我驚唔會再有機會。冇事嘅，你手好凍。我以為我對呢個人已經冇晒感覺，到佢而家發生咗事，我先知道原來我仲係好緊張佢。
多年，暫時唔得閒聽你電話，請喺 B 一聲之後留低 message。Happy birthday to me, Happy birthday to me, Happy birthday to 凌大衛 ，Happy birthday to me 。Surprise！ 太好啦，阿敏，好在你講得切12點前嚟到啫。我知你忙，唔想阻你太多時間，所以爭10零分鐘先打電話俾你。嚇，而家時間啱啱好，嚟我嚟切蛋糕啦。西伯，你咁樣好似玩得大一啲喎。喂，我真係要住院㗎，我個神天係要覆診，要照一照，我唔係玩㗎。總之今日咧，我真係太開心啦！今年可以同個女一齊度過12點。阿敏，嚟吹蠟燭啊！嚇，嚟！殘酷世代置身千次競賽，才學會自強忍耐。沉悶有害，難道必須裝可愛，才換到結果花開？當群眾喧嘩太紛擾，誰又聽到我心跳？能做個淑女，我偏懶去撒嬌。若非誠意，不必再騷擾，留住這青春很需要，爭取分秒，明確對焦。無視障礙，理想超重負載，誰讓我值回等待？從沒替代，難道經得起感慨？能共你永不分開。當群眾喧嘩太紛擾，誰又聽到我心跳？能做個淑女，我偏懶去撒嬌。